新年接財神，放煙花，體驗客家非遺文化，點豬頭，參與夜魚舞龍大巡遊，包你玩到唔捨得走啊！團餐伙食豐富，品嘗客家農村菜，每餐10餸1湯，白飯任裝。今集同大家介紹嘅江西純玩3日2夜團，價錢好吸引，行程亦都好豐富。入住5星級希爾頓酒店，重本仲包埋5A 級旅遊景區383入場門票，再送埋纜車，送埋你上383上面觀光，唔使行路，躺着去旅行。今次介紹嘅團費都只係399蚊，咁抵玩嘅旅行團唔好錯過啊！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觀眾，請你快啲訂閱啦！我哋好需要你嘅支持啊！唔講咁多，即刻去片啦！紅紅大團旅行團嘅第一日，我哋係朝早9點鐘嚟到福田口岸對出嘅行人路集合。咁我哋今日呢就係揾86號旗，而我哋嘅導遊呢就係李超。人齊又點完名啦，咁我哋呢就跟住導遊呢行過去對面街上旅遊巴。咁因為呢旅遊巴太大架啦，所以呢就唔可以停泊喺福田口岸啦。咁我哋呢都需要步行一小段距離。嚟到旅遊巴嘅位置呢，咁我哋呢將行李擺上車之後呢，就可以上車，咁就坐返導遊幫我哋安排咗嘅座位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就乘坐旅遊巴前往廣東省東北部河源啊，車程大概3小時。不過大家都唔使咁擔心，因為中間呢係有中轉站俾大家去洗手間嘅。大概坐咗1個鐘，我哋就到咗第一個中轉站謝江服務區，時間就嚟到早上10點35分。洗手間提供多個廁格，好闊落，亦都好乾淨㗎。唔好以為中轉站呢淨係得洗手間喎，咁其實呢度都有唔少商店㗎，包括呢可以買到唔同嘅手信啦。另外呢仲有一啲熟食店，而我呢就買咗少少零食啊。大概停留咗20分鐘呢，咁我哋就上返旅遊巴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嚟到中午嘅12點半，咁我哋坐車坐咗2個鐘啦，咁依家呢就抵達河源。眼前呢間餐廳呢，就係我哋食晏晝飯嘅餐廳幸福城食府。落車呢，我哋就跟住領隊入去餐廳裏面呢，準備食飯啦。中午嘅用餐時間呢，咁可以見到餐廳呢都係人山人海啊。望下餐廳嘅牆身呢，都見到榮獲多個獎項。嚟到呢一間大包廂就係我哋今次關鍵團食飯嘅地方啊。今次呢，我哋就係食羅非魚嘅無米粥底火鍋。除咗有羅非魚，咁另外呢仲有好多唔同嘅火鍋配料。例如有腐竹、油麥菜、芋頭、豆腐、蘿蔔、魚蛋、魚腐。羅非魚嘅份量呢就有6大碟啊，包括呢就有魚肉同埋魚骨嘅。咁另外呢仲有1碟菇菌，份量都幾多噶。咁依家煮緊湯底呢，我哋就可以出去攞調味料先啦。基本就有芫茜、辣椒、蒜蓉、蔥等等，咁大家咧都可以喺呢度混醬。非常之肚餓啊！咁我哋開始打邊爐啦。咁我哋一嚟咧就將1碟嘅羅非魚都擺晒落個鍋度煮啊。呢度嘅羅非魚就係自家養殖噶啦，咁同樣都係餵蠶豆啊，所以食落去咧同脆肉丸一樣咧，都係好爽脆啦，而且都係好鮮甜噶。魚蛋都好好食噶。咁隨住我哋擺咗好多火鍋材料落去煮啦，咁個鍋底個湯呢就越煮越濃郁啦。6碟嘅羅非魚煮晒落個鍋度之後呢，個湯底呢都變成好濃郁嘅魚湯。咁大家呢都記得飲翻碗湯呢先至走啦。最尾都驚我哋唔夠飽，所以呢就送多咗碟炒粉絲。咁呢碟炒粉絲呢都非常之唔錯啊。飯後果呢仲有桔仔。食完中午飯啦，咁我哋就上返旅遊巴起行啦。接住落嚟呢程車呢，將要坐2個半鐘啊，咁都係比較長嘅。而中間呢係有1個中轉站俾大家去洗手間。咁啱食完中午飯之後坐呢程車呢，所以呢程車呢都特別好瞓㗎。嚟到下午嘅3點21分，我哋嚟到中轉站上寧停車區。咁我哋喺中轉站逗留20分鐘呢，就要上返車噶啦。咁我哋就繼續行程。車程行多1個鐘，我哋就到咗今日第一個參觀嘅景點——世界客家民族文化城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位於江西贛州隴南市，而呢個景點呢，就係中國4A 級嘅旅遊景區啊，咁好值得呢大家過嚟睇下噶。而
而呢度嘅建築咧就係保留住客家最原始嘅圍屋。從正門步行至中央廣場，我哋就會見到被四面建築物所包圍住。咁其實咧，以前嘅居民就係喺中央廣場嘅位置興建佢哋嘅房屋，以四面牆所包圍住，做到防衛嘅效果。除咗我哋可以欣賞到圍屋嘅建築特色，咁其實呢度嘅建築物咧，同時都係一個文化博物館。Hello， 咁今日咧就搭咗好耐車啦，我哋終於嚟到今日第一個景點，就係世界客家民族文化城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去展區裏面睇下。展館裏面都好大噶，咁全部展區咧都係講述客家歷史文化。步入展區咧，首先就會見到何謂客家。講述完文化起源之後咧，再行入啲咧就會開始講述客家嘅建築特色。咁眼前呢度咧就係解說緊圍屋嘅建築特色啊。呢度嘅展區由衣食住行咧都會一一講述，咁我哋就行到嚟美食文化展區啦。呢度介紹嘅客家菜咧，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噶，例如豬肚雞、炸春卷、梅菜扣肉咧，呢啲餸菜都係知名嘅客家菜。眼前呢度咧就係客家人採用嘅灶頭，咁以前客家人嘅廚房就係喺呢一度煮飯噶啦。繼續行咧就會見到呢邊嘅展區就係講述客家人以前釀酒嘅過程。繼續行咧，呢度咧就係講述舞火龍嘅歷史。咁呢啲嘅文化咧，亦都係流傳到香港。仲有我哋熟悉嘅醒獅文化、舞麒麟，咁呢啲咧都係我哋熟悉嘅客家文化。再行咧，呢邊咧就係講述婚嫁文化。行入嚟咧，仲有婚嫁用嘅轎。繼續行咧，就嚟到第四個展廳。咁呢邊咧就係有得買手信啦。呢度咧係可以購買一啲手作零食。始終呢度係博物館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價錢咧係有啲貴噶。繼續行咧，呢邊嘅展區就係介紹客家嘅影音文化。咁依家咧嚟到呢個展區咧就係影音傳意啊，咁一齊玩下呢一個版啦。呢個版咧就係有一啲客家話咧去教我哋去講噶。嗱，呢個咧就我哋比較常聽嘅就阿妹係啦，咁呢個咧就會成日都聽到啊。咁同我哋廣東話平時講嗰啲都好似。大忙金忙家咁樣啦，跟住再聽下呢啲正宗嘅客家話，就係拎翻件衫俾佢着。買一件衫喎，係啊，跟住呢個今日比琴日凍，咁究竟客家話點講呢？今日比尋日嘅冷咧，非常之得意喺呢一度。咁依家咧繼續行呢個影音展區咧，再嚟到下一個位置，非常之得意啊！咁呢度咧係可以唱 K 嘅，咁可以喺度唱啲客家話嘅歌喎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首歌係譚詠麟唱㗎。嗱，我哋平時都好少會見到呢一啲啦。咁嚟到呢個文化區咧，非常之得意啊！再行咧，呢邊就係介紹爬龍舟。回想翻啦，咁其實香港咧真係承傳咗好多客家文化，無論係爬龍舟、舞醒獅同埋舞火龍咧，都可以喺香港呢一度揾到啊！咁睇到呢一度咧，就見到已經行完噶啦。咁其實咧，頭先都只係好重點咁樣咧介紹咗一啲博物館嘅展區啦。咁大家過到嚟咧係可以慢慢欣賞嘅。我哋從西面正門出翻嚟咧，仲咁啱見到夕陽添，非常之靚啊！喺博物館逗留咗1個鐘啦，咁我哋上翻車咧就嚟到5:31。博物館附近咧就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啦，所以係非常之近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到達咗全新開業5星級嘅龍南希爾頓花園酒店。依家嘅時間咧就去到5:36啦，咁車程咧只係5分鐘就到啦，所以係非常之近嘅。咁相信大家都聽過希爾頓酒店呢一個酒店品牌啦，係非常之大間嘅。咁佢嘅出品咧都一定係必屬佳品噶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咧，淨係呢個咁靚嘅酒店大堂咧，都係非常之華麗噶。咁依家導遊咧就好快幫我哋安排晒我哋入住嘅酒店房啊。咁今次關鍵呢一個團咧，導遊李超咧非常之好啦。咁如果我哋發現房間有問題咧，咁只需要打開房門咧，等佢過嚟就得噶啦。因為咧佢會逐間房 check 晒嘅。咁呢一點咧係非常之細心啊。
另外咧就係喺酒店大堂隔籬咧係設有呢一個售賣區啦。咁喺售賣區呢一度咧係可以買到杯麵啦、飲品啦，同埋有啲零食嘅，咁都幾方便嘅。如果大家想食宵夜咧，咁其實咧可以揾導遊李超咧去幫手去買一啲串燒啦。所以照道理咧，其實係唔使幫襯呢一度嘅，因為咧其實晚餐都係咧食到扶牆走噶啦。如果仲想食宵夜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揾導遊美團代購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電梯上去啦。我哋今晚就係住15樓啊。咁可以見到咧，3樓咧就係酒樓啦，2樓咧就有餐廳嘅。咁出電梯直行就見到我今晚瞓覺嘅房啦，就係1517號房。馬上同大家開箱今晚瞓覺嘅房間。咁我可以見到咧，呢間5星級嘅酒店咧非常之靚啦。中間擺放咗雙人大床啦，咁係3邊落床嘅，同時間咧都仲有好多空位咧係可以跳舞噶。房間嘅空間係好闊落嘅，所以行路唔會棘腳嘅。床邊咧仲有個小廳啦，咁見到有梳化同埋有個茶几。咁另外咧喺電視機櫃嗰邊咧都有張書台啊。從呢邊望咧更加可以見到房間設有落地大玻璃窗啦，所以採光充足噶。咁我哋望翻門口呢一邊呢，就係浴室嘅區域，洗手間就係採用3分離設計。咁見到咧洗手盆呢，就係置於走廊嘅位置，洗面盆嘅位置就設有洗手液同埋潤膚霜。另外咧個人護理用品亦都係齊全嘅。玄關嘅位置就設有衣架同埋擺行李嘅區域，地方都好見使。咁我哋咧睇埋沖涼房嘅空間，右手邊就係坐廁嘅區域，而且仲設有智能沖水馬桶，咁就係咧非常之先進噶。左手邊就係淋浴間，空間好闊落，咁而且咧就係提供晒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沐浴露嘅。不得不提咧就係呢一度咧係提供名牌嘅個人護理用品，咁所以住喺度咧非常之抵啊！水龍頭嘅位置可以自己較冷熱水，咁而且咧可以揀頭頂或者係手持嘅花灑，咁就有2種嘅。咁我哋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更加睇得清楚啦，就會見到咧左手邊就係洗手盆，後方咧就係睡房嘅區域，然之後喺我哋走廊呢邊嘅位置咧仲有淋浴間同埋坐廁嘅空間。話明住5星級酒店啦，咁景觀都好緊要噶嘛。咁同大家望下啦，出面個景觀咧係好開揚噶，咁而且咧就係望河景嘅。八卦同大家睇埋咧團友嘅3人房間都係非常之靚噶。咁如果你係親子遊1家3口咁樣咧，咁就可以選擇呢間房啦，或者係3個朋友仔咧都可以一齊夾呢一間房嘅。呢間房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設有2邊嘅落地大玻璃窗，景觀咧會更加開揚。另外咧就係床方面啊，就係設有1張雙人床加1張單人床啊。除咗呢2點之外咧，咁其他設施咧就係同頭先我哋嗰間一模一樣噶啦。咁呢間房嘅景觀咧，同樣都係望開揚嘅河景。咁當然酒店嘅設施都好靚啦。咁我哋嚟到2樓咧，就同大家睇埋健身室。入到去咧，基本嘅健身設施都好齊備。如果你食完晚飯想做下運動嘅話咧，咁都可以過嚟呢一度消遣一下。旁邊咧亦都有洗衣房，如果需要洗衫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過嚟呢度自己使用。晚餐嘅時段，我哋就嚟到酒店嘅3樓食飯。呢度咧就係酒店3樓嘅中菜廳。今晚咧就係食客家菜，大家都好期待咧，就係今晚可以食燒雞啦，就係呢一隻啊。咁見到咧佢個外皮都係炸到脆卜卜噶，味道方面都唔錯。另外一碟咧就係鮮腐竹啊，腐竹嘅黃豆味都幾香噶。跟住就有瘦肉燉湯，就咁睇咧會以為佢好淡啦，咁其實飲落咧味道都好濃郁啊。呢個燉湯咧我都好中意啊。咁呢度咧就係白飯任裝嘅，跟住仲有生炒骨、蒸魚、番茄炒蛋、炒腐皮、豉汁蒸排骨南瓜、韭菜豬紅、芹菜炒豬肉，最後仲有炒菜心。咁呢一餐呢，就係10餸1湯白飯任裝，另外呢，仲有西瓜作為甜品。咁呢個團餐嘅伙食呢，非常之好啊！食飽飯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出去睇音樂劇啦。咁我哋呢，就要去翻酒店門口集合，集合時間就係7點正。咁我哋依家7點04分呢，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好快呢，咁旅遊巴就到達咗綠園圍。今次呢，就係過嚟呢一度觀賞幻燈光影 show。綠園圍其實都係歷史悠久嘅客家圍屋。咁呢度呢，亦都係4A 級嘅國家旅遊景區。大家嚟到呢度，沿途都記得要欣賞一下呢度獨特嘅建築風格。
咁我哋陣間欣賞嘅歌舞劇呢，就係叫做《天下客家》，故事嘅內容就係講述客家村民嘅生活故事。咁江西咧夜晚嘅氣溫咧就會變得好凍啦。咁天文台咧雖然話4度啦，但係其實咧我都覺得咧可能係接近0度左右啦。所以大家咧如果係參加呢個團嘅話咧，咁其實咧都要記得咧着翻個羽絨啦。咁可能日頭咧都未必使着啦，但係夜晚咧就一定要着翻羽絨啦。咁有頸巾就戴翻頸巾，有其他保暖嘅嘢咧就記得帶埋上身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開始入場睇話劇啦。咁陣間嘅話劇咧就係咧喺戶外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開始入場睇話劇啦。咁陣間睇話劇嘅地方咧就係喺公園唔同角落啦。咁就係一個戶外嘅環境嚟嘅。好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園嘅景區咧非常之大啦，所以陣間嗰個話劇咧係唔會做轉場嘅，反而咧係會直接走去下一個景點咧就繼續去演出下一幕嘅劇情。咁所以咧成個故事發展咧，我哋欣賞嘅同時咧，亦都會行晒成個園景嘅景區。咁我哋咧就係以邊行邊睇嘅互動方式咧去欣賞晒整個嘅劇情發展。故事嘅開端呢，就係發生喺綠園圍嘅橋上面，咁依家呢，就係講述綠園圍嘅居民生活日常。如果我劇透太多呢，咁相信大家都未必想睇呢個音樂劇啦。咁我呢，都留翻啲神秘感，等大家呢參加江西團嗰陣呢，過嚟呢度慢慢欣賞。話劇呢，就係邊行邊睇啊。咁依家轉場呢，就要行去第2個景點噶啦。走到嚟呢邊嘅劇場呢，當然就係最精彩嘅部分啦。咁我哋坐定定之後呢，演員呢就會開始演出最後嗰段嘅大結局啦。劇情相當緊湊啊！咁除咗有動作戲之外呢，仲會有煙花，仲會有舞火龍嘅表演。咁精彩嘅演出，大家就唔好錯過啦。美中不足呢，就係今次嘅話劇需要喺戶外嗰度欣賞啦。咁氣溫呢，就真係比較低嘅。咁而且江西嘅氣溫呢，就比香港低啦，所以呢，着好御寒衣物呢，係非常之重要。咁我哋咧就返酒店休息啦。第1日嘅行程就喺呢一度結束，瞓醒就到第2日咧。咁我哋咧就落2樓食自助早餐。呢度嘅自助早餐咧係去到10點嘅，所以如果大家最遲咧9點半落嚟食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食半個鐘。咁而家拍攝嘅時間咧就係朝早8點鐘。同大家睇下咩食啦。咁首先呢一邊咧就係一啲涼拌嚟嘅，咁見到咧有啲木耳啦、魚皮，另外咧仲有葉蘿蔔。呢邊咧就係水果，咁見到咧有哈密瓜、西瓜，另外仲有金桔同埋西梅。再走到嚟呢邊咧就係大量嘅葉菜配菜，咁最啱咧就係用嚟送粥啦。例如有菜脯、欖菜、雪菜、榨菜，咁樣樣都齊噶啦。除咗好啱用嚟送粥之外咧，咁用嚟送粉麵都好適合噶。再睇到呢邊呢，就有銀耳羹，隔籬呢，就係腐竹糖水。呢邊呢，就係蒸籠啊，咁見到呢，有蒸粟米、山藥、番薯同埋包點。呢邊就有3個大煲，分別就有皮蛋瘦肉粥、小米粥同埋白粥。呢邊呢，就有本地燙皮。咁佢咧就係綠色嘅，隔籬就係本地春卷，呢邊咧就係煎緊蛋。嗱，咁前面咧就可以任攞噶啦。咁另外咧仲有熱狗腸、油炸鬼、炸薯圈、炸薯條。咁另外咧仲有春卷，呢邊咧就有茄汁豆、烚雞蛋。隔籬咧就係肉醬同埋番茄蛋，隔籬就係粉麵區，咁前面咧就係可以自由配搭嘅醬料。粉麵方面咧就有河粉、米粉、粉絲、麵條等等。嚟到呢邊咧就有炒菜心，旁邊咧就係炒蒜心、炒薯仔、炒蓮藕木耳、蒸南瓜。呢邊呢就係炒空心粉，另外呢仲有麵包區、方包、餐包，仲有蛋卷嘅蛋糕等等，咁全部呢都可以任君選擇嘅。咁隔籬呢仲有個烤爐可以翻熱，鹽水花生，呢邊呢仲有一啲冷盤。仲有沙律菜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呢一度配搭自己中意嘅沙律。
旁邊呢度呢，就係乳酪啊。咁乳酪呢，仲有幾款口味嘅。咁見到呢一個就係原味蒙牛出品嘅。嚟到呢邊就係飲品區，有可樂、橙汁、雪碧。呢兩個熱水壺呢，分別就係熱水同埋紅茶。隔籬呢邊仲有兩部咖啡機。咁我就揀咗拿鐵咖啡，味道都唔錯。呢邊仲有熱豆漿同埋熱牛奶，可以配搭粟米片食。另一邊仲有炒麵、蒸包點、炸薯條、炸洋蔥圈、炸春卷同埋炸油炸鬼。呢度仲有烚雞蛋，另外仲有茶葉蛋。又係蒸番薯、蒸山藥同埋蒸粟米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返酒店房收拾行李。咁自由時間呢，去到朝早11點鐘就要落到去地下嗰度集合。咁今日行程就係比較輕鬆，因為11點先至落到去地下。咁我哋攞晒行李退埋房卡，就跳返上旅遊巴，開始今日嘅行程呢。嚟到11點52分，我哋到達咗正貴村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係嚟正貴村呢度食晏晝飯。今餐呢，就係食客家菜啊。而餐廳呢，就係叫南茶園客家宴，而且餐廳呢，都有唔少得獎獎項。我哋入去呢間大包廂，咁全部都係我哋關鍵團。首先呢，每一台都有一碟橙，亦都係江西特產瓷橙。呢邊呢，就有個豬肉燉湯，非常足料噶。咁見到有一大塊肉餅，之後呢，就嚟咗一碟釀豆腐、客家鹽水雞、糖醋魚、黃豆排骨、梅菜扣肉。梅菜扣肉好邪惡噶，就咁撈飯食嘅酸菜、炒木耳、炒薯粉、小棠菜。咁今餐呢，就係9餸1湯白飯任裝，再加一碟橙嘅。呢間餐廳味道都中規中矩嘅，絕對食得飽嘅。食飽飯呢，我哋就周圍行下啦。咁我哋出返嚟門口呢一邊呢，都有少少手信可以買嘅。咁可以見到呢，有一啲玫瑰花茶啦，咁另外呢，亦都有一啲手工釀製嘅酒。行返出去空地嗰邊呢，仲見到有隻柯柏文。咁我哋睇下導覽圖啦。咁見到呢，正貴村呢一帶呢，原來有好多民宿㗎喎。咁我哋呢，都放隻航拍飛機呢，同大家睇下周圍嘅環境。咁可以見到呢，中間呢，係有一個養鴨嘅池塘，而側邊呢，就係有好多圍屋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，原始嘅客家農村生活呢，就係養鴨啦，同埋耕種啊。我哋慢慢行入村睇呢，呢度就係頭先高空望到嘅池塘。池塘上面呢，養咗好多鴨仔，咁鴨仔呢，就喺度游緊水啊。再行呢，我哋就見到村口呢一邊呢，就有得食豆腐花。不過啱啱食飽飯呢，就食唔落啦，咁就咁同大家望下啦。好快夠鐘啦，我哋上返旅遊巴就會嚟到附近嘅一個景點桃園樂景。時間呢，就係嚟到下午嘅2點20分。而桃園樂景呢，就係江西贛州國家4A 嘅旅遊景區。咁佢呢，就有粵港澳後花園之美稱噶。食飽飽行上山呢都幾健康噶，咁我哋需要行樓梯級啦，大概要行30分鐘呢先會到達有凳嘅休憩景區，所以大家呢步行上山嗰陣都要有心理準備啦。不過整段路程一啲都唔辛苦嘅，沿途仲可以欣賞到溪流，景色相當宜人。我哋行完樓梯級呢就會嚟到紫藤之戀，咁呢一個打卡景點呢非常之靚啊！走入紫藤步行徑就仿如置身仙境一樣，陽光透過紫蔓藤曬下斑駁嘅光影，鳥語花香交織，令人心曠神怡。咁靚嘅環境呢，我都影返2張相。繼續向前行呢，前面就係一個好靚嘅湖景，喺陽光燦爛嘅湖邊，微風輕拂，水面波光粼粼，喺呢度漫步，心情就會變得好愉快，仿佛時間都喺呢一個美麗嘅瞬間靜止。
大概喺呢度停留咗1個鐘，咁我哋就行返落山，上返旅遊巴咧，前往下一個景點。嚟到下午嘅4點19分，我哋就嚟到定南客家古城。我哋入村之前，村民都為我哋舞龍舞獅，歡迎我哋嚟到客家古城。新年最講好意頭，咁我哋摸過獅頭之後呢，就會由年頭行運到年尾。定南客家古城始建於明嘉靖45年，距離至今有450餘年歷史，保留咗古代縣城嘅格局，城內9街5巷、3座古城門、蓮塘景觀等等，保留住古城遺址。我哋行入村落就會去到廖氏宗祠做一個潑水儀式，而我哋做潑水儀式主要就係幫我哋洗塵，亦都可以為我哋帶嚟好運嘅意思。而我哋今晚就係喺祠堂空地出面食地道嘅圍村飯。咁我哋揾到我哋今晚食飯嘅座位呢，就會見到台面上面呢有歡迎我哋嘅小食啊。望落好似蝦片呢，就係燙皮嚟嘅，不過食落呢就冇蝦片嗰種味嘅，不過都係脆卜卜。而另外呢一款呢，就係炸煎堆，每人呢仲會有1碗蒸雞蛋，碗裏面呢就係有2粒烚蛋。而食嘅方法呢，就係可以倒少少村民自家釀製嘅米酒，咁撈落去呢一齊食噶。咁另外咧，仲可以加少少紅糖，加埋米酒之後咧，聞落咧有少少酸酸地嘅。咁飲落咧就我唔係好飲得慣啊。試埋個煎堆啦，咁煎堆咧因為凍咗啦，所以咧比較硬，但係味道方面咧唔錯噶。咁喺我哋食緊嘢期間呢，其實村民咧已經好落力咁樣幫我哋準備緊今晚嘅晚餐。聽翻呢，原來村民呢係由朝忙到晚，佢哋喺朝早嘅吉時已經劏咗豬，然之後呢一直煮緊大圍飯俾我哋食。依家呢就係斬緊鴨，要準備晒俾咁多位團友呢，咁呢餐圍飯一啲都唔容易啊！等到陣間開飯之前呢，仲會喺吉時有個點豬頭嘅儀式。距離食飯仲有一段時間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周圍參觀一下古城啦。沿途行，咁古城裏面呢仲有好多小食店。呢度呢就係賣緊雲南罐罐烤奶，再行呢邊呢就係客家米粉，呢一檔呢就賣好多關東煮，咁另外呢仲有啲炸串。呢間呢就係賣定南美食，佢個名呢就係叫做老城鐵吊板。呢一間呢就係糖水鋪，咁見到呢有夏日刨冰，除此之外呢仲有其他糖水，咁見到呢仲有鮮榨橙汁、烤梨、酒釀丸子等等。再行呢一間就係賣冰糖葫蘆，呢邊呢就係賣炸嘅嘢食啊，咁見到呢佢叫油粑粑。再走到嚟前面呢，就係古代嘅衙門。大家嚟到呢都可以入嚟打下卡啦。咁上面呢就寫住明鏡高圓。行咗一陣呢，見到月亮都升起啦，咁我哋都返去食晚飯啦。好快到咗吉時，咁我哋就輪流點豬頭。點豬頭呢，同樣都可以帶嚟祝福、好運同埋招財。接住落嚟呢，更加仲會即場放埋煙花。嚟到圍村食飯呢，更加可以感受到呢一度嘅文化特色。聚埋一齊食飯，一齊欣賞舞龍舞獅、睇煙花，氣氛超級熱鬧。事不宜遲啦，咁依家就開飯啦。咁雖然有啲黑啦，但係呢氣氛超好噶。今餐都好多餸啦，雖然張台有啲細，但係一路食呢就一路上菜。陣間再同大家逐一介紹咁豐富嘅圍村餸菜。呢一碟呢就係頭先村民姨姨斬緊嗰隻鴨，咁佢呢味道呢就係有啲酸醋味嘅。咁當然呢，因為好早煮起咗啦，所以食落去就係凍嘅。不過呢味道都幾好味噶。另外一碟就係蒸魚，呢個呢就係唔知咩湯嚟嘅，咁佢裏面藥材味都濃郁。另外呢就係有橙汁飲啊。
下一味餸就係炒西芹，呢一碟呢就係雞嚟嘅。另外就有炒四季豆、梅菜扣肉、獅子球、豬雜煲、小棠菜，下面仲有一碟菜心。今餐呢同樣都係9餸1湯白飯任裝，咁另外呢仲有橙汁飲。食飽飯呢，我仲出咗去玩仙女棒添。嚟到江西呢，其中一樣好開心呢，就係可以玩到仙女棒啦。事關香港呢，就係有法例規管，所以冇得玩嘅。咁所以嚟到江西呢，可以盡情咁玩啊！夜晚呢，仲有夜魚龍舞大巡遊，各位團友呢，就可以去借一個魚燈籠，咁用完呢係需要還嘅。咁我哋呢，就係攞住呢個燈籠參加今晚嘅聚會。我都借咗一個魚燈籠嚟玩啊！特大嘅鯉魚王到啦，今晚嘅夜魚龍舞大巡遊正式開始，歌聲舞聲四起，舞者穿着住華麗嘅服飾，伴隨住音樂展現出柔美嘅舞姿，展現客家傳統風俗嘅魅力。表演進一步推進，仲有火鳳凰飛天、寓意吉祥。跟隨住火鳳凰，我哋就開始入村啦。我哋入村呢，原來係一齊接財神，大家都好想接到財神嘅金幣。接完財神呢，我哋跟住鯉魚花燈繼續行。近睇呢，鯉魚花燈好靚，手工仲好精緻。財神爺好快嚟到財神廟啦，咁我哋呢，就喺廟嘅外面用發財水洗手，今年呢，就會年頭旺到年尾啦。個個團友都好開心咧，一齊接財神。我哋跟住鯉魚王繼續行去村嘅下一個景點。嚟到今晚嘅高潮就係大家一齊圍住大嘅鯉魚王一齊跳舞啊！儀式咧都係希望祈福祈安康嘅。跳完舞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前往下一個景點。咁我哋咧就嚟到村裏面嘅衙門。我哋嚟到咧，真係有村民扮緊縣官噶，好似拍緊古裝戲咁樣。離開衙門呢，咁今晚嘅夜魚龍舞大巡遊就圓滿結束。離開之前呢，咁我都喺非遺市集呢度打翻張卡。今晚係有啲夜嘅，咁我哋嚟到9點44分呢，先至嚟到383國際酒店。咁我哋喺導遊手中攞到房卡呢，就可以自行上房噶啦。如果房間有問題呢，就可以打開道門，導遊嚟到呢，就會幫我哋查房噶啦。而我今晚呢，就係住8樓，我嘅房間呢，就係8205室。咁前面2張床呢，都係非常之闊落，窗邊嘅位置仲有1張貴妃椅。另一邊睇呢，就會見到電視機旁邊係有1張小書台，熱水壺、茶包、即沖咖啡呢都齊備嘅。江西嘅氣溫比香港低啦，再加上呢依家係位於383附近啊，咁所以呢間酒店房非常之凍嘅。不過大家都唔使咁擔心，因為呢其實上面呢係有暖氣噶，咁大家呢記得開翻個暖氣呢，咁間房就會變得溫暖噶啦。咁我今次就係蠢咗啦，就係呢唔知原來有暖氣啊，所以呢我就係着住件大褸瞓覺嘅。但係其實整體呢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因為咧今日都玩得比較攰啦，所以夜晚翻到嚟酒店呢度休息咧就好快瞓着噶啦。浴室咧就喺入門走廊嘅位置，咁依家同大家睇埋浴室。浴室就係採用3分離設計，咁依家第一個區域咧就會見到係洗手盆嘅空間，而左手邊推開第一道門咧就係坐廁嘅空間，右邊就係淋浴間。我好中意淋浴間呢，就係前面有1張小台啦，咁上面呢就擺晒沐浴露、洗頭水、護髮素啦，所以非常之方便嘅。383國際酒店呢都係一間5星酒店啦，所以呢一度呢嘅設備都係非常之靚啦，再加上呢所有個人護理用品啊，所有需要嘅嘢呢都係齊備嘅。咁大家一定好好奇啦，因為講明383國際酒店就係一間溫泉酒店嚟噶嘛，咁佢個溫泉究竟喺邊呢？原來溫泉嘅浸浴池咧就係擺放咗喺露台嘅位置啊！咁如果大家想浸溫泉嘅話咧，就可以咧早啲放咗熱水先，然之後咧再過嚟露台呢邊浸浴啦。
由於今日嘅行程比較緊湊啊，咁我哋咧都係9點幾10點先至翻到嚟酒店啦。再如果浸埋溫泉嘅話咧，分分鐘2點先瞓覺，咁所以咧我都放棄咗浸呢個溫泉啦。再加上三白山呢一度氣溫好低咧，咁如果喺戶外浸溫泉嘅話咧，落去之前咧都需要勇氣啊。瞓醒覺，朝頭早咧出翻嚟露台呢一邊睇咧，咁整個景色都好靚啊！咁見到咧，如果喺度浸溫泉嘅話咧，咁日頭再可以欣賞埋景色咧，其實都幾舒適噶。不過氣溫好凍啦，咁我哋香港係南方人嚟噶嘛，可能都未必咁慣呢度嘅氣溫啊，所以我都係入翻去酒店裏面先啦。當然咧，我哋唔好錯過酒店嘅設施咧。咁呢一度咧亦都有一個打桌球嘅空間，呢度咧仲可以睇翻使用時間。嚟到呢邊咧，仲有健身房，裏面咧就有3部單車機，另一邊咧亦都有跑步機，另外咧仲有練手臂嘅。第3日嘅朝早，我哋需要8點半就落返嚟地下大堂咧離開酒店。咁依家嗱臨就去食個早餐先。嚟到朝早嘅7點18分，我哋嚟到自助早餐廳。雖然佢就話7點半先開始啊，咁其實依家已經可以有得食噶啦。當然冇希爾頓酒店咁靚啦，不過呢一度嘅早餐咧都唔錯嘅。走到嚟呢邊咧，全部都係自助早餐區，咁我哋逐一同大家介紹一下。陣間食完早餐就要行山啦，所以大家咧都記得呢一餐要食飽啲啦。咁嚟到咧，首先呢一壺就係熱水，然後就有咖啡同埋牛奶、檸檬水、白粥、燕磨豆漿、蒸子薯糕同埋肉包。咁隔籬咧可能係草餅嚟嘅，蒸粟米蒸番薯、烚雞蛋、炒麵、涼拌黑木耳、娃娃菜。咁另外咧仲有雲吞，水果就有哈密瓜同埋橙。呢邊咧仲有炸春卷，同埋各式各樣嘅炸物。呢邊仲有榨菜、花生、蔥、辣椒，方便大家食白粥或者食粉麵。同大家介紹晒整個自助早餐廳有咩食啦，咁我都覺得咧幾多嘢食下嘅。咁我首先咧就係去攞咗碗牛肉河先啊，味道方面都唔錯噶，我仲加咗少少辣椒。橙呢就係江西特產嘅慈橙啊，咁食落都好甜噶。炒河粉都幾好食嘅，但係咖啡咧就係比較淡啦，就唔係咁啱我啦。我中意飲一啲濃啲嘅咖啡啊。食完早餐咧就要 check out 噶啦，咁我哋而家攞埋行李咧就還埋房卡，咁就落到嚟地下咧就上旅遊巴啦。嚟到早上嘅8點58分，我哋就到咗三白山嘅山腳，咁我哋準備咧就要上山啦。咁大家可能好驚要行上山啦，不過我哋今次嘅行程咧就係包咗吊車上山啦。咁導遊咧就會向每位團友派一張吊車嘅入場車飛，咁我哋就跟住導遊一齊上山啦。難得嚟到咧，咁我哋都喺正門呢度打翻張卡先。由呢度入去咧就係三白山坐吊車嘅地方，旅遊景區沿途咧都有好多洗手間啦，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。吊車就係玻璃車廂啦，所以大家沿途咧都可以欣賞到好靚嘅景色。呢邊咧就望到好靚嘅梯田，我哋往下望咧，亦都會見到一個小心思，就會見到三白山歡迎你嘅字句。纜車好快咧就上到山頂啦。咁大家團友咧係可以選擇坐穿梭巴士入去裏面嘅景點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自己行嘅話都可以，咁大概行30分鐘。咁如果坐車嘅話咧就大概10分鐘就到噶啦。咁每位就係收10蚊車費。上到嚟呢個位置咧都好靚啊，咁大家都可以打翻張卡。我哋就係選擇咗坐穿梭巴嘅，咁就行少啲。咁好快咧，穿梭巴就到咗我哋今次要睇嘅景點啦。落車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可以影低三白山嘅地圖啦，咁方便咧你想去其他景點嗰陣咧都可以望住地圖，知道自己嘅位置。當然，如果你想玩一啲刺激嘅吊索咧，咁呢度都有嘅。行過嚟望咧，就會見到呢度有得玩高空踩單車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個高空吊橋嘅，暫時就未見到有人挑戰啦。不過如果想玩嘅話咧，可以喺隔籬嗰度買飛，價錢咧就係單玩一個項目咧就係45蚊。如果玩晒步步驚心加高空自行車咧，價錢就係65蚊。
因為我有畏高啦，所以就咁望咧都覺得好恐怖啊！嚟到383其中一個重要景點就係呢一條玻璃橋啊！玻璃橋咧下面係透底嘅，所以就可以欣賞到下方嘅景觀。嚟到玻璃橋，咁我哋向下望咧都會見到係非常之高噶。咁如果驚咧，可以行側邊嘅。不過咧，我眼見唔少團友咧一啲都唔驚啦，好爽快咁樣就已經行過咗玻璃橋噶啦。行上玻璃橋嘅感覺咧係有少少抖震嘅，不過係非常之安全嘅。我哋往下望，咁靚嘅景觀進入眼簾。唔行玻璃橋嘅話咧，咁其實山邊咧亦都有行人通道，可以直接過嚟另一邊。嗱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呢，其實就係東江水起源嘅源頭啊。咁我哋咧就冇行到過去啦。咁依家咧就過去另一邊睇觀音，因為要講行程啊，所以依家又俾錢搭旅遊巴咧去下一個景點。嚟到呢度咧，有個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啊！我哋沿住呢條樓梯往上行，就會去到觀音嗰度。咁睇到嚟呢一度呢，383嘅行程就喺呢一度結束啦。咁我哋坐翻吊車呢，就會落翻去地下上翻旅遊巴。咁啱啱就睇完383啦，而家就坐緊纜車落翻山啦。咁呢個景點呢，就係一個5A級嘅國家風景景點啊。咁其實呢，真係好靚啦，好值得大家過嚟一定要睇下嘅。咁而且咧喺行到去玻璃橋嗰度咧，嗰個風景咧係非常之靚噶。咁真係咧要嚟呢一度咧，先可以感受到呢一度嘅氣勢磅礴啊！沿途行翻出嚟咧，都有少少購物景點嘅，包括咧有啲水果啦，同埋有一啲客家嘅小食啊。另一邊咧都仲有好多嘢買嘅，咁見到咧都有好多煲湯嘅湯料喎。我哋好快又翻嚟上旅遊巴嘅位置啦，咁我哋食埋中午飯呢，就會起行翻去香港噶啦。12:26我哋上車，12:49呢，我哋就到咗餐廳啦。餐廳個名叫老地方，食正宗農家菜。入到餐廳呢，就得我哋團友嘅啫，咁大家呢，揾翻自己個位呢，就可以等開飯噶啦。比較麻煩嘅地方呢，就係呢間餐廳呢，得一個共用嘅男女廁所，即係得一格嘅啫，就好似殘廁咁樣得一格嘅男女共用。咁團友呢就比較多啦，所以呢，喺洗手間排隊嘅時間呢，就會耐啲。今餐呢就有一盅大嘅豬肉燉湯，一隻蒸雞、魚香茄子煲、信心炒豬肉、酸菜、蒸魚、蒸豆腐加蒸水蛋、炆豬肉、炒鮮腐竹，腐竹好好味啊！咁隔離台呢，有團友自費嗌多一碟嚟食添啊！仲有涼瓜炒蛋、炒菜心，今餐好豐富呢，就係10餸1湯白飯任裝，加上啱啱行完山嘅話呢，所以呢都會覺得呢一餐特別好味啊！食飽飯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跳翻上旅遊巴，咁就要經歷時5個鐘嘅車程呢，先會翻到深圳。餐廳門口呢，都仲有江西瓷產可以買啊！咁如果大家呢都想試下呢度嘅特產，都不妨買翻2個產啦。車程雖然比較遠，但係其實當中咧都有2個中轉站，方便大家去洗手間啦，同埋落車走動一下，伸展一下筋骨咧，起碼都唔會坐到 pat pat 痛。玩下手機，再瞓下晏覺咧，咁去到夜晚7點鐘，我哋就翻到嚟深圳啦。落車嘅位置咧就係福田口岸，各位團友咧係可以喺水圍附近食完晚餐咧，先至過關翻香港，都非常之方便。今次我哋介紹嘅關鍵旅行團，純玩3日2夜，冇聽書，亦都冇強迫消費，每一餐都係10餸1湯白飯任裝，團餐伙食好豐富，而且仲包有5A 級383風景旅遊景點，重本仲包埋纜車俾我哋去觀光，而且咧仲係有2間5星級嘅酒店。
我就覺得好抵玩啦。咁成人一位價錢呢就係399蚊，咁另外仲要俾導遊費嘅，導遊費呢就係每日100蚊，3日呢即係300蚊。咁整個旅行呢總消費每人就係699蚊。如果你都中意今次介紹嘅旅行影片，咁請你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多謝你嘅收看。咁今集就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紅紅大團